好，喂，你好啊，小明。你好啊，林 Sir。係喎，你今日參加完小組，你留低咗嘅，你係咪有嘢想問我啊？哦，係啊，我有啲心事咯。你有啲心事，你想揾我傾係咪啊？係啊。好啊，好多謝你都去揾我傾啊。咁我哋嚟緊有30分鐘嘅時間啦，我就預咁樣啦。咁我就會，咁就希望你可以同我分享下你到底係發生啲咩事啊，睇下我有啲咩幫到你啦，好唔好？好啦。好啦，咁你係咩心事啊？誒、我都唔知啊。你唔知，嗯。咁不如我俾咁樣我估下啦，咁我睇下講3個中唔中啦，好唔好？咁首先第一個可能係關於學校啦、朋友啦，或者屋企啦，係邊一樣啊？屋企啊。屋企好，咁我想問下你屋企發生啲咩事啊？令到你覺得令到你咁苦惱啊？令到你我同屋企人嘅關係要差咯。你同屋企人嘅關係好差。係啊，特別係媽媽咯。特別係媽媽，咁除咗媽媽之外咧？仲有一個家姐。哦，即係關係都唔係咁好嘅。係。咁爸爸咧，冇聽你講爸爸喎。爸爸就因為要長時間咧，要翻喺大陸工作做嘢啦，咁其實都好少見到佢。咁屋企咧，通常都係得我跟住我家姐同埋我媽媽3個人一齊生活多咯。哦，咁但係你同媽咪同家姐關係都唔好，咁你同爸爸會唔會經常都會有啲 contact 咁樣㗎？都少唔多咯。哦，好啊，咁都真係幾唔開心噶喎。比著我係你喺一個屋企裏面啦，即係成日都對住家姐同媽媽，但係到最後都係同佢哋關係都唔好，又要日對夜對，我一定會覺得好困擾啦。好啊，咁我想問下啦，咁你就話咗其實你同媽咪同家姐關係都麻麻地啦，咁樣，咁其實你最想，即係其實你覺得邊個關係令你係最困擾到你啊？你覺得？我諗係同媽媽嘅關係咯，因為佢成日同我咧都係會鬧交，或者會兩個都唔可以好好咁傾到偈。明白。咁即係我聽你咁講啦，咁其實你都係會想而家就暫時着眼於翻媽媽嘅關係先嘅，之後再處理家姐嘅關係啦。係。係。咁好啦，咁我想問下你，你平時同同媽咪嘅相處方式係點㗎？咁樣點樣？通常都唔可以好好咁樣傾偈咯，但係成日佢會因為有好多事件發生嘅時候咧，就會鬧我啦。就會話你嘅。係啊。哦，咁即係，但係佢最緊要，佢即係媽咪。其實即係你話關係唔好啦，咁你哋係最主要係因啲咩事會有呢啲導致到關係唔好咧？咁樣。譬如佢成日啦，咁可能同我講嘢嘅時候，佢就會無啦啦話我態度差啦。態度差。係啊，跟住咧有時唔返學啊，或者係考試測驗咧會好低分嘅時候咧，老師咧打電話嚟投訴我啦。咁問媽媽嘅時候，佢又話我做得唔好啦。跟住然之後咧，然之後就因為呢啲事咧，佢就會成日都會加多句話我陀衰家咁樣樣。哦，咁我聽你咁講，其實即係而家你同媽媽即係發生矛盾啊嗰樣嘢，其實主要係因為4個原因啦。咁其實就係因為即係可能你同媽媽相處嘅時候態度唔係咁好啦，媽媽俾咗個標籤你啦，跟住然後仲有就係媽咪覺得你讀書唔夠努力啦，同埋話你陀衰家嘅係咪啊？係。好啊，咁我哋講咗媽咪俾你嗰個標籤先啦，咁樣。咁其實媽咪喺啲咩情況底下咧，佢會話你，即係佢俾呢個標籤你，即係佢會咁樣話你啊？就好似頭先咁講啦，學校投訴我嘅缺席冇返學啊，同埋特別係啲佢覺得我考試唔合格嘅時候，佢就會打嚟一鬧揾家長嘅時候，佢就會講呢樣嘢啦。哦，即係學校，即係可能就係有時即係會學校針住你嘅一啲喺學校發生嘅事啦，咁就會揾媽咪，咁就煩到媽媽啦。咁媽媽就會覺得唉好煩啊你咁樣，就係咁樣啦。跟住佢就會咁樣話你啦，係咪咁樣？咁好啊。我想問下你，其實你聽到媽媽俾呢一個稱呼你嘅時候啦，咁其實你係一個你點樣睇呢即係你覺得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啊？媽媽咁樣講你嘅時候，好似都係覺得自己都係一個，都好似覺得好啱，係一個好似陀衰屋企咁樣
樣，因為好似阻到佢時間，即係都係啲唔好嘅嘢嚟咯。令我覺得自己都係。好啊，咁再問你多啲啊。咁其實當你聽到媽媽每一次咁樣話你嘅時候啦，你嘅第一下嘅感受，你會係點㗎？會唔開心啦，會唔開心嘅，同埋會有都好嬲嘅，會好嬲嘅。係。咁嗱，咁好啦，咁你呢一啲，咁當你好嬲、好唔開心嘅時候，你有呢個情緒啦，咁呢啲情緒會唔會影響到你同媽媽日常生活裡面嘅相處啊？都會嘅，因為有時覺得好似都係自己好似做得唔係咁好咁樣，然之後佢就會跟住，然之後就覺得我哋相處就好似唔係咁，然之後就覺得佢成日都鬧我啦，咁所以我就冇想同佢傾屋企嘅嘢或傾自己嘅嘢啦，同佢分享自己嘅事情咁樣。哦，即係其實你就會即係咁樣，其實媽媽咁講就都影響咗你哋嘅關係㗎喎。咁其實仲有一樣嘢嘅，我都想，其實你即係你點樣睇呢一個稱呼啊？即係你覺得呢個稱呼係代表住啲咩啊？代表一啲好唔好嘅嘢啦，好唔好嘅嘢，因為一個衰字嘛，咁好似令到屋企好差咁樣，因為我因為你嘅一啲事啦咁樣，係咁好啊。咁你覺得呢一個稱呼啦係咪真實嘅你啊？真實啊，又覺得唔好似代表我全部嘅我，因為有時投訴嘅時候，可能媽媽咁樣話我啦，咁其實都係我做得唔係咁好，令到佢要用佢嘅時間，可能要同學校邊，可能要同我處理我嘅事啦。咁但係未去到個家咁樣咯，呢三衰家嘅時候，好似令到影響成個屋企咯。啊，其實我都好欣賞你喎，你有即係其實你都明，你唔係媽媽口中所講嘅嗰個稱呼㗎喎，因為其實你就覺得其實你冇帶咗啲好不幸嘅嘢俾呢個屋企嘅，係咪咁啊？都可以咁講。都可以咁講，咁我覺得首先啦，我覺得其實媽媽就即係。林 Sir 就分享少少林 Sir 自己之前屋企嘅例子啦。咁其實咧，林 Sir 之前細個嘅時候啦，都好肥嘅，同媽媽嘅關係都麻麻地啦。咁我媽媽都有時會講啲説話好難聽㗎，咁樣即係例如鬧我賤人啦，佢會用粗口鬧我啦，跟住我媽媽都會因為覺得我嘅身材啊，覺得我好肥啦，同我出街咧，佢都真係會好直接同我講話。我覺得你好失禮我喎，你唔好跟住我啦咁樣。即係當時咧，我聽到咧，我係好唔開心嘅。所以我好明白你，當你聽到媽媽咁樣話你嘅時候，你嘅感受會係點？咁其實每當聽到呢番説話嘅時候，你當時嗰刻你係點樣處理㗎？當時嗰刻其實都會難受嘅，都會難受。係啊。咁。你難受啊？你係會唔會同媽媽講㗎？其實唔會咯。唔會嘅。因為我覺得佢就算同佢講，好似都冇用啦。咁跟住佢就會機會咧，又話我咧。如果同佢講嘅時候，佢有機會話我咧駁嘴啊。跟住然之後咧，又繼續咧用啲又會繼續鬧我。所以咧好多時我都唔夠膽分享我嘅感受。唔夠膽分享你嘅感受。哦，咁但係我頭先都聽你講話，其實呢個係好多事啦。咁係咪因為最近媽媽實在話得你太多啦，所以就發生咗啲矛盾，然後你就同媽咪就發生咗呢個拗撬啦？就哦，係啊。我都好明白你嘅，因為咧其實有時都真係忍得耐咧，都真係忍無可忍嘅。咁我都明點解你會咁做嘅，其實。好啊，咁我想問啦，咁你而家個情緒有冇好啲啦？咁樣而家啱啱上完嗰個活動班嘅時候，個就會好啲咯。咁但係都好想揾人傾，好想揾人分享翻。哦，真係好好啊！原來你想我哋活動班可以令到你嘅心情好啲，咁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好啦，咁我都大致明白咗啦。咁其實我覺得首先你都唔使太過界喎，即係你都即係首先你自己都認清咗你自己唔係呢一個稱呼嘅意思啦。咁其實我覺得媽媽就咁樣話你啦，但係
其實每次當老師打電話俾媽媽嘅時候，媽媽係咪都會去，即係會理老師或者都會去理你㗎？係佢打完電話，學校揾咗佢之後，佢都會放學之後都會第一時間過去學校，跟住了解件事發生，究竟了解我發生咩事，然之後就會了解完之後咧就會咧鬧我㗎啦，跟住翻到屋企之後就話呢個我做得唔好咁樣。哦，我睇得出媽媽其實都好愛你喎，好着緊你啲嘢喎，係咪啊？因為咧，其實如果媽媽唔着緊你、唔愛你咧，老師打呢通電話，我諗媽媽都應該未必會去理你，或者可能聽完都覺得冇乜感覺啊，即係都覺得唉佢係咁㗎啦，都費事搞。即係其實媽媽都好着緊你嘅喎，其實佢都好希望你會可以係即係做到，即係可能媽媽都好希望你可以成為到佢心目中嘅期望啦，會唔會係咁講咧？其實我覺得應該做唔到佢嘅期望，因為我成日都覺得自己我盡咗努力去做返學讀書啊，跟住佢成日都話我唔努力，所以我成日覺得佢嘅期望好似好高咁樣。哦，即係你覺得媽媽對你嘅期望好高。咁我想問下啦，咁你覺得媽媽嘅期望係點㗎？媽媽期望，譬如上次我默書嘅時候啦，咁有60分啦，溫完書之後，我覺得自己已經比上次進步咗啦，因為上次唔合格啦。咁我覺得自己好欣賞自己啦。咁媽媽佢都係見完之後，其實佢都有講過我做得好好，但係咧就話我都係冇努力過讀書咁樣，我都冇明白話我自己冇盡力過咁樣咯。即係其實而家就係可能去到係即係媽媽覺得你讀書唔夠努力啦咁樣。係啊。係咁，即係咁你覺得咧？咁你覺得讀書唔夠，即係對於你嚟講讀書，即係你覺得點樣先為之係努力咧？咁我覺得讀書努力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啦，我考默書嘅時候，其實我每日放學之後咧都會攞啲書嚟温啦，可能温咗半個鐘頭啦嘅時候，跟住我覺得夠嘅時候，我就會去考試咯。即係我未去到好似我其他同學咁樣話，我唔温書嘅時候就咁去考試咁樣樣，同埋每一次我嘅努力係每一次比之前嗰次咧都有進步個分數，我就覺得已經好努力，已經做好咗。其實我都欣賞你喎，你都真係即係其實都着緊自己嘅學業嘅，即係你都會自己温書，即係你都希望有個目標俾自己，你想每一次都進步嘅。係啊。係啊，但係可能就同媽媽嘅期望有啲出入啦，係咪啊？即係你哋兩個嘅期望有落差啦。都係嘅，因為屋企家姐咧成日都會考到咧砌默書都有90分，咁媽媽就會點解佢話我唔努力就係佢每次都攞家姐嘅成績同我比啦，就算我努力完之後考出個分數咧，永遠都係冇家姐咁高，但係個分數咧都係我經過我自己嘅努力㗎啦。係啊。咁其實你有冇一個自己嘅學習嘅計劃㗎？其實自己學習計劃其實都有嘅，因為每一次咧，譬如測驗考試前咧，其實我都會要分配好每一日，可能用30分鐘嚟温每一科啦。咁可能每日可能温兩科，喺度做完功課之後，咁去到考試嘅時候咧，其實咧我都會基本上都會明白晒所有嘢，同埋唔識嘅時候有時都會都會請教老師嘅。其實咁其實媽媽知唔知你呢個計劃㗎？媽媽其實我冇同媽媽講嘅，因為因為成日佢都會鬧我啦，咁所以我成日都覺得佢係唔會聽我講嘢，所以我都唔願意同佢分享咁多呢啲我自己嘅嘢。即係你都覺得媽媽一定會話你咁樣。係。好啊，咁即係我覺得啦，其實咧，即係就而家呢個狀況，其實我覺得即係你要，即係我覺得你哋都真係，我覺得你可以同媽媽傾一傾，即係你都同媽媽講其實我都大個仔，我有自己一個嘅學習計劃嘅，即係我覺得你可以將你呢個學習計劃同媽媽講啦。其實你係有温書嘅，同埋你都係期望自己每一次嘅考試或者默書係會比之前進步嘅。我覺得你都同媽媽講，咁然後我覺得當中都可以溝通啦，就可以即係喺你嘅期望同媽媽嘅期望當中揾一個平衡點，你哋大家都容易接受啲。咁可能當媽媽見到你讀書有努力嘅時候，呢個
問題會唔會好啲咧？咁樣我諗我要試下，你要揾個時間同佢。好啊。咁同埋其實都有一樣嘢就係、即係我覺得就你都可以喺媽媽嘅角度諗下嘅。我覺得即係你都即係你諗下點解其實媽媽咁着緊你讀書努唔努力啊？佢應該成日都想我好似家姐咁好成績。咁咩原因媽咪想你有一個好嘅成績咧？因為佢成日屋企都會話讀書如果讀得好嘅話，將來就會揾到份好工，咁生活就會好啲咯。大個嘅時候，即係其實媽咪都真係好擔心你喎。媽咪都想你嚟緊一個即係揾到份好工，可以過一個即係舒服啲嘅生活，可唔可以？係咯，即係媽媽對都其實呢個都可能係媽媽嘅一個少少嘅期望啦。咁樣可能都係佢咁樣諗。哇！媽媽真係好錫你啊！即係媽媽都真係好愛你嘅，佢都係會即係佢都好擔憂你嘅將來，即係佢都想你嘅將來其實都係可能過得好啲啦。即係呢啲都睇得出嘅咁樣咯。但係頭先都有聽你講話，其實媽媽有時都會就你嘅態度啊，即係覺得你態度唔好啊，就會即係有少少向你嘅投訴啦咁樣。即係話你其實你同媽媽發生爭執啊，或者日常生活中，你多數會係點樣處理㗎？點樣處理啊？其實譬如佢成日話我嘅時候咧，通常我都唔會出聲啦，因為咧你就會唔出聲。係啊，因為咧我成日咧同佢講翻個原因嘅時候咧，或者講我個人感受，佢就會有機會咧就話我駁嘴啦。咁係啊，咁譬如我哋去你嘅活動之前啦，咁佢就話我咧未執晒屋企嘅啲玩具啦，或啲文具啦，咁然之後我話我一陣就會翻嚟之後就會執㗎啦，跟住而家佢就話我駁嘴啦，咁然之後就會咁係咁鬧我咯。咁佢係咁鬧你嘅時候，你就會選擇唔出聲嘅。係啊，因為一出聲佢就話我駁嘴，跟住就話我個態度實在有好有問題。咁你會唔會話翻媽咪㗎？其實到最後，如果我真係覺得佢真係不停咁鬧嘅時候，咁我就會好嬲啦。咁嬲嘅時候控制唔到自己嘅時候，最後其實我都會有機會同佢一齊鬧交咁樣鬧佢咯。同一齊嗌交。我覺得咧，即係就我去睇啦。咁其實唔出聲係咪一個好嘅事啊？即係我哋可能換個方向諗，即係你不斷地同媽媽講嘢啦，但係媽媽都唔出聲，你會有啲咩感覺喺裏面？咩感覺？我諗會唔知我想點一樣咯。唔知你想點？你會唔會覺得可能媽媽完全冇聽過你講嘢啊？係，我覺得佢係真係冇聽過嘅，因為佢講完我之後，我回應翻佢嘅時候，佢都好似冇理過我嘅説話咁樣樣，然之後就會講咗其他嘢，都係繼續話我唔啱。係咯，即係其實原來唔講嘢咧，人哋會即係可能媽媽一直同你講嘅時候，你又一直唔出聲，你覺得你哋忍咗媽媽。係啊。但係媽媽又可能覺得你頭先都有講啦，即係你會覺得佢冇聽你講㗎喎，即係媽媽都應該會咁樣，即係可能媽媽就會覺得我講咁多嘢你都唔聽，淨係唔出聲咁樣，好似將我啲嘢當耳邊風咁樣。其實你覺得媽媽咁樣，你覺得媽媽開唔開心啊？佢應該都唔會開心㗎啦，因為我見到佢都好嬲，然之後我哋兩個咧嗰刻咧就會大家都好嬲咁樣去鬧交咁樣。然後就會鬧交。咁我覺得咧，即係其實我頭先都講過啦，其實阿林 Sir 以前咧同媽咪嘅關係都唔好嘅。咁其實我媽媽當發生呢啲事嘅時候，我會點咧？咁我就會通常我就會即刻離開咗現場先嘅。咁我就可能會入翻自己間房先啦。咁可能就會同佢，即係我又唔會乜一聲都唔講就入房嘅。我就同媽咪，我想冷靜下先咁樣，我就一陣間再出嚟同你傾過啦咁樣。咁嗰一刻咧，咁我哋就嘅爭執或者可能嗰個矛盾就即刻會中斷咗啦。咁可能過咗一陣，啖氣下咗啦，我就會同媽媽講，就覺得
媽咪啊，其實你咁樣講，我會即係咁講都唔好，因為我聽到呢番説話，我會覺得唔開心。從我嘅角度去出發，即係又唔好俾媽咪覺得，即係你喺度話你點點點點，媽咪就會覺得可能你係咪怪責緊我啊咁樣？咁可能媽咪聽落去又會好啲嘅喎。係啊。係啊。我都可以試下咁樣嘅，下次。係咯，我覺得你下次你同媽咪都可以試下啦。咁其實即係你都有講嘅，咁其實你每次都有進步噶嘛。咁媽媽有冇讚你先？佢有時會讚兩句咯。有時會讚兩句嘅都，咁其實媽咪都見到嘅喎，媽咪都見到你有進步嘅，媽咪都會讚翻你，係咪啊？係。或者有時你覺得媽咪睇唔到你嘅付出或者努力嘅時候，我覺得你都可以，即係好似頭先個方法去講啦，即係你都話媽咪有讚你兩句，但係都會話翻你㗎嘛，你就可以同佢講，我覺得我嘅付出冇人睇到，我唔開心咁樣。可能媽媽又會覺得其實係咪咧？咁可能媽咪又會再讚翻你多啲啦。咁以我為例，其實我同我媽咪講過之後咧，其實佢都冇再用咩鬧過我賤人啊，話我失禮佢呢啲，因為我媽咪都知其實佢咁樣講會令到我唔開心。但我覺得最緊要係有個溝通喺裡面啦，即係一個有效嘅溝通啦，就唔係即係一係就唔出聲，一係就同佢對鬧咁樣。我覺得都唔係咁好嘅，我覺得即係唔係咁理想啦。我覺得可能就可以希望你哋咁樣可以修補到個關係啦。但我聽到其實你頭先都有分享過話，其實你有時都會唔返學走堂嘅喎。你走堂係會做啲咩㗎？係啊，我會唔返學，會走堂啦自己。咁本身唔返學嘅時候咧，因為其實偷偷地，我又唔知可唔可以同你咁講喎。我想講放心啦，你講呢啲嘢咧，我唔會周圍同人講嘅。係啦，我會幫你保密嘅，除非你有危險啦。咁係咯。咁好啦。咁我咧走堂係因為咧我要去學吉他啊，因為本身咧我彈吉他，我比較中意彈吉他啦。咁媽咪又唔會中意我彈吉他喎。咁所以有時咧我攞吉他嘅時候，佢就會話我唔專，就係好似頭先咁講話，佢話我唔專心讀書啦，唔俾心機讀書啦。咁就係話呢啲令到我成績唔可以好似家姐咁好啦。咁所以我就唯有偷偷地去上呢個興趣班啦。咁所以就唔返學。咁但係最後咧，老師咧都會打電話，因為唔返學咧，咁就會打電話同媽媽講。因為我記得你講過其實你唔返學都係會成為你同媽媽嘅其中一個矛盾之一啦咁樣。咁其實你唔講就係覺得媽媽會阻止你。係啊，佢成日都話我就係成日咧都着緊我成個成績，因為同家姐比啦，咁所以就永遠都話我玩吉他嘅時候彈就會令我成績咧冇家姐咁好咯，永遠都咁樣講。不過其實我都好欣賞你嘅，因為其實你揾到自己興趣啦，都肯為自己嘅興趣去付出努力嘅。呢個都見到啦，哇！唔返學喎，冒住幾大個風險都要去學吉他，係咪先？係。呢個我真係見到嘅。咁我想問啦，咁你係咪喺吉他嗰方面得到嘅成功感會比起你返學嘅多啊？你覺得？係啊，因為吉他我中意啦，咁所以其實咧，我除咗返學唔返學，然之後去彈吉他啦。咁平時温完書之後都會彈吉他。咁我願意將啲時間放多啲落去我嘅興趣度。咁你有冇將呢啲嘢同媽咪分享過啊？冇啊，因為我成日都覺得我講完之後佢都唔會明白啦。咁之前係啦，咁再之前嘅時候我都覺得佢一定唔會俾我去彈吉他嘅，係啊，所以我就會用我嘅方法可以去做呢樣嘢咯。咁其實我覺得溝通都好重要嘅，即係頭先即係唔知你記唔記得我講過啦，即係其實媽媽其實好多嘢好着緊你嘅，就係因為都係驚你成績唔好。我覺得可能即係就你嘅成績翻嚟，不過其實我覺得即係你都即係我頭先都講過，可以同媽媽去講呢個學習計劃啦，同媽媽講或者去講一啲即係中間攞個中間點，就可能你都可以
同媽媽去作出一啲承諾嘅，就係、可唔可以用我啲課餘時間去學吉他啊？咁我就平時我就除咗病之外，我都會出席我嘅課堂啦。即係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方向嚟嘅，都同媽媽講話我都可以同你保證，我會就住我嘅，即係我學吉他都唔會影響我嘅學習成績嘅咁樣，即係都順便即係都係講過你嘅學習計劃俾媽媽聽，俾媽媽了解啊，其實你都有個 planning 喺裡面嘅喎咁樣。都可以嘗試下咁同佢講啊，但係真係好似直接同佢講，我驚佢到時又話我學吉他唔好嘅會制止我。又學吉他好唔好制止你？咁我覺得你都可以同媽媽分享下，你學吉他其實你有啲咩得着喺裏面咯。即係其實你都可以同媽媽講，你有啲咩開心嘅事喺裏面。我聽到你講好多媽媽，其實媽媽都係因為好愛你、好緊張你先至會咁樣做。我覺得媽媽出於愛你嘅基礎上面咧，如果你開心，我覺得媽媽都肯嘅。我覺得，但係有時就係要我哋踏出咗呢一步先。要去同媽咪傾咗先咯，我覺得，即係就唔好，即係頭先講過啦，就係非暴力嘅言語溝通啦，就其實都係用你嘅角度出發啦，就唔好話你，即係就唔好話媽媽你點，即係你講其實我係好開心嘅，我學吉他咁，我喺裡面我會得到啲乜咁樣，嘗試溝通咗先咁樣咯。即係用你頭先講嘅嗰個用我嘅角度去講，同媽媽嘗試講話呢件佢嘅嘢，然之後令我會機會唔開心，然之後講翻個原因。冇錯啦，咁樣即係其實我聽到會唔開心，就冇話因為你講我會唔開心咁樣咯。係啦，咁同埋我覺得都係咯，我覺得其實你覺得呢番説話你自己講，你覺得有冇困難喺裡面啊？即係你覺得需唔需要可能約埋媽媽一齊過嚟呢度講啊？你覺得？其實都需要嘅，因為我覺得好似屋企人咧，我講完之後都有機會唔知佢會有咩反應，或者佢會繼續話我啦。咁所以其實我都有呢方面嘅擔心。我都明白你嘅憂慮嘅，因為聽你咁講，其實媽媽都有時都會真係好容易就覺得影響到讀書嗰啲。咁其實唔知你介唔介意啦。咁其實我都想咁嘅，我都想約你下個星期會再完咗我哋嘅小組之後，再留翻低半個鐘頭咁樣，我哋傾一傾。即係其實你頭先係講咗媽媽啫嘛，你都未講你同家姐嘅關係係點咁樣。咁其實我覺得都好嘅。咁你下一節你咪即係可能呢個星期你試下用咗呢個非言語暴力嘅溝通啊，去同媽媽去傾下即係你嘅感受之後，咁可能下一節咁樣你都即係我想你都可以同我講下其實有冇用啊？同媽媽嘅相處有冇改變到啊？咁樣啦，係啦，咁樣，然後你都可以記錄翻嘅。當發生啲時候，咁你咁樣做，媽媽嘅表現係點？咁樣都可以俾自己有睇翻咁樣。一個星期之後，我哋可能有一個少少嘅總結，睇翻會唔會真係有改善啦。咁同埋我又覺得你又可以帶埋媽媽過嚟咯。咁我就可以即係同你一齊同媽媽講一講你。即係其實你嘅感受啊，或者可能你對於彈吉他嘅呢啲嘢咁都可以同媽媽一齊傾下，俾媽咪知多啲啦咁樣。咁我都好希望其實可以就呢樣嘢啦，修補到即係可以改變到你同你媽媽嘅關係嘅咁樣。因為其實我覺得你屋企都需要有一個人啦，去成為一個橋梁，就令到你屋企即係你同你屋企人嘅關係好啲嘅。但係我覺得要逐步嚟啦，即係可能同媽媽嘅關係好咗之後，你就即係媽媽又可以協調下你同家姐之間嘅關係啦。我覺得都係一個好事嚟嘅。明白。好啊，咁不如咁樣啦，我約你下次見面就不如係我哋下個星期之後完咗小組之後得唔得啊？或者你都可以問埋媽咪嘅，咁好唔好啊？好啦，我先問咗佢會唔會喺小組完結之後就一齊過嚟呢度啦，之後就可以一齊傾下啦，同你。好啊，咁好啦，咁你都呢一個星期你就嘗試下講我哋嗰個即係用我教你嗰個溝通方法啦，非暴力嘅溝通咁同阿 Ken 就睇有冇改善啦咁樣。咁我都希望可以有改善啦，不過慢慢嚟啦，唔急嘅。你其實你再有需要你都可以翻嚟呢度啦，揾我嘅，即係我當值嘅時候，或者如果真係我唔喺度，你都可以揾我其他同事嘅咁樣。知道嘅，林 Sir。好啊，咁好啦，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咁我都好高興你可以同我分享你嘅唔開心啦。咁我哋下個星期見啦，好唔好啊？好啦。
好啦，咁唔該晒你啊，好啦，拜拜。